傳說蠱係一種中國巫術，以雲南苗疆最為盛行。中蠱者必須聽命於放蠱人嘅差遣，並需要定期服用特製嘅藥物以保性命。從來亦只有放蠱者先有辦法拔除蠱毒。原來上次嘅地址係錯㗎，今次我哋問啱居民，終於揾到真正嘅目標人物。佢呢邊阿贊馬上空降嗰陣話出去。咩要空軍號？佢媽媽喺上面啦，係呢個位啱咗。哦。佢媽咪喺呢度。馬上空降幾蚊 TV 一下用洗一曬。OK 咁嘅，佢撐到啦，佢撐喺度啦。我哋企開少少，佢而家做緊法事嗰啲降頭會喺呢度出嚟喎。好，黐到身嗰度啊！哇！佢部機都有啊，老大，你睇下，蠱嚟㗎，啲蠱蟲嚟㗎。60蚊一份。嚟啊！阿 Ben 同佢講聲，我哋攞落去等到，都想同佢做個訪問。哇！佢仲食緊啊！阿 Ben， 我想問下阿贊咧，頭先點解會食翻女事主嘔出嚟嗰啲蟲啊？有所談邊定啦，贊啦，咁一件啦，跟住食一食ทำไมต้องกินนอนนะมันต้องกินถ้าไม่กินมันจะมี1มี2มี3มี4แล้วจะมีไปเรื่อยๆพี่ก็มีทำพิธีก็ต้องกินใช่咁佢話咧，佢做呢個法事咧係必須要咁樣食嘅，因為佢先有個體內有佢即係意思就有個能力係將嗰啲蠱啊唔係蟲嚟嘅，係將佢化咗佢。佢話如果唔係咧，就會越變越多，2條、3條、4條，好快就變咗一堆咁樣。即係用佢體內嘅法力化解咗佢。咁我想問，其實阿反媽咪點解會中降嘅？咁ทำไมผู้หญิง啊ก็เป็นมีของมีไสยศาสตร์ทำไมไม่ต้องรู้我唔需要知喎。師傅好多時唔中意講啲嘢。哦，師傅，其實我哋而家仲有啲乜嘢可以幫到阿反個媽咪啊？我估計仲有可能要做多2次，我哋就唔好方便插手嘅。ขอบคุณครับอาจารย์ขอบคุณครับ